啦，咁頭先咧我哋就即係都傾咗啦，一啲嘅共同嘅基礎啦。咁跟住落嚟咧，我都希望咧同兩位探討一下咧，今日想制定一個咧待議事項嘅議程，咁睇下咧我哋跟住落嚟咧最希望關注嘅地方咧係向邊一度嘅，咁都想睇翻啦。頭先就由阿 Erica 去講先啦，發言先啦。咁今次都想不如由阿李小姐你開始發言先啦，就睇下有啲乜嘢你最係關注嘅，都想喺跟住落嚟嗰個調解過程之中去解決嘅。咁代表翻公司啦，公司就好想即係盡快去解決呢件事嘅，因為畢竟佢都成日上嚟我哋公司度，即係指指點點啊，周圍抹黑我哋，咁我哋呢啲事咧，即係對我哋個公司商譽真係好大影響，所以我哋真係想快啲去搞掂呢件事咁樣咯。即係聽得出李小姐你認為都係最關注嘅都係公司嘅商譽喎，係咪啊？係。好啊。咁阿 Erica 咧 ，Erica 你又覺得今次響調解呢個項目裏邊啦，你嚟緊最想探討嘅會係啲乜嘢咧？我有好幾點㗎。第一個首要條件梗係你要你公司退翻1萬蚊俾我啦。如果你公司唔退翻1萬蚊俾我咧，你哋嘅聲譽只會越嚟越差嘅啫。我話俾你聽。所以咧，如果你呢一個 point 你傾唔掂咧，其實你之後都唔使再同我傾㗎啦。即係第一樣，我聽得出 Erica 最 concern， 即係最關注嘅係個佣金嗰方面嘅。係啊，冇錯啊。嗱，再嚟咧，其實呢件事件咧，我對你哋公司形象係跌到落谷底啦。即係你即係。好老實咁講，我對呢件事係非常之唔開心，同埋我覺得你哋公司咧係專門 train 啲謀人子出嚟嘅，全部都係呃神騙鬼，冇鬼用㗎！你間公司基本上其實即係淨係識得用説話技巧去呃人，呃完之後咧就簽我哋公司，我哋呢啲僱員嚟簽呢啲。日日喺我哋公司度就係咁樣喺度嘈喺度。嗱，可以理解嘅，可以即係聽得出 Erica 即係對於可能李小姐佢屬於嗰間公司個銷售手法有啲唔同意嘅地方啦，咁樣，咁呢個我哋一陣間可能單獨會面嘅時候都會有更加多嘅時間，我哋都即係可以傾下咁樣。係啊，咁其實同埋我自己都唔明點解當其時可能嗰一晚啊，經紀層又可能呃到唔知，可能佢哋都有啲迷魂手法㗎，呃到我嗰日都昏昏迷迷，所以就自己簽咗咯。基本上其實如果我稍為諗真啲，佢哋呢啲經紀都冇句真咧，基本上我真係唔應該簽㗎啦，我亦都唔會嘥嗰幾百萬嗰200萬去買呢層樓㗎，所以都冇得講㗎啦。總之你賠錢啦，總之就係咁多啦。賠錢就係最基本嘅。呢件事無論對於 Erica 啦或者李小姐公司咧，都會即係帶嚟一定嘅困擾啦。咁但係咧，其實我哋希望再重新調解嘅目的咧，就係話希望我哋將個焦點咧集中咧都討論翻我哋個關注嗰度嘅。咁我哋唔好即係我哋冇人可以控制到我哋過去發生緊咩事啦。不如將我哋嘅焦點咧都集中翻響我哋點樣咧解決目前我哋最關注嘅地方嗰度啦。咁其實好好啊！啱啱我哋響呢個傾談過程當中咧，都睇到咧有一啲嘅待議事項啦，不如就等我亦都向呢度寫低佢啦，然後就將我哋咧協助我哋跟住落嚟嘅調解咧，都針對翻個待議事項去傾翻嘅，好嘛？好啊。好。咁其實咧，啱啱我哋即係待議事項嗰度啦，我哋都傾到有2點嘅。包括咧，大概咧今日嘅流程咧，我哋就會集中討論呢2個問題啦，即係話如何作出呢個佣金方面嘅安排啦，同埋如何保持我哋嘅商譽嘅。兩位都同意啊嘛？同意。